大家好，歡迎翻嚟我嘅生酮減脂旅程啊！經過4個禮拜嘅體驗，終於有大突破啦！首先感謝大家上集嘅留言同埋 DM， 真係收到好多問題同埋意見啊！多謝大家！記唔記得上集我同大家一齊分享點樣用 Perplexity AI 去設計生酮餐單，同埋我喺香港呢一個碳水天堂點樣繼續進行呢個生酮飲食呢？仲有我日日夜夜帶住呢一個曬拜歐嘅監測儀監測住我血糖嘅變化。其中我最大嘅發現就係當我進食一啲好高油脂嘅食物，例如三文魚、魚腩啦，或者直接飲油咧，會令到我嘅血糖濃度直接飆升嘅。但係高蛋白質嘅食物咧，就會反而令到我嘅血糖濃度下降喎。仲有喺訓練後，我嘅血糖濃度都係急劇下降嘅。但係補充油脂就即刻有改善啦。今集除咗會同大家分享我突破平台期嘅方法，仲有我邀請咗註冊營養師嚟評價我嘅 AI 餐單。最重要嘅係我會公開我呢一個月嘅減脂成果，包括體型嘅前後對比啦。等我逐個分享，睇下生酮飲食係咪適合晒所有嘅人先。講到生酮飲食，我諗大家最關心嘅就係我哋嘅體重會唔會塞住咗呢？其實係會嘅。第3個星期開始咧，我嘅體重開始就係打平行噶啦。但係我冇放棄過。經過分析我自己嘅血糖數據，我做咗呢一啲調整。首先我就係將我每日1500嘅卡路里提升到去1700，因為我發現自己嘅基礎代謝率咧係比我想象中高嘅。原本配置嘅脂肪比例係65%，蛋白質25%，而碳水咧就係10%嘅。而家調整到去脂肪70%，蛋白質20%，而碳水就係5%嘅。即係蛋白質同埋碳水我都減低咗少少，而油分咧就提升咗。即使係少少嘅變化，對我嘅訓練同埋我嘅體重都有產生咗變化喎。另外，你哋睇下我呢一個數據，我血糖嘅濃度就算喺進食之後都係比較平穩嘅。另外，我食完之後咧都唔會覺得好似以前咁血糖大起大落好攰嘅感覺，特別係中午啊。第二，我運動嘅模式咧亦都係做咗一啲調整嘅。以前我會做高重量啦、小下數嘅訓練嘅，我而家就將我嘅訓練數據轉變為重量係一樣嘅，但係下數增多咗，然後加入更加多嘅變速跑步訓練啦。雖然我就冇做 HIIT 嘅，因為我擔心咧 HIIT 咧已經係令到我嘅肌肉咧係 pre-exhausted， 所以我就將我慢跑60分鐘嘅呢啲帶氧訓練咧就轉咗為20分鐘嘅變速跑，保證咧我嘅心跳平均我都係會達到去135嘅。我發現咧咁樣可能更加能夠刺激到我嘅脂肪消耗啊！而家嚟到大家最期待嘅一部分啦，究竟1個月裏邊我嘅體型係有咩變化呢？首先講下體重變化先，1個月嚟我只係減咗2 kg 啫，由57.5減到去55.5，但係呢個數字真係好迷嘅，因為我同一時間我嘅體脂由25% 降低到22%，呢個先係真正減脂嘅勝利。最明顯嘅就係腰圍嘅變化，我由75 cm 去到69 cm， 條腰好明顯係細咗，同埋腰線咧都係明顯咗好多嘅。最驚喜嘅係一啲意想唔到嘅改變，皮膚嘅狀態好咗好多。雖然我而家有化妝啦，但係見到一啲暗粒咧係少咗好多嘅。可能因為係我食少咗麵包呢啲加工嘅有糖食品咧，其實我都係好中意食麵包嘅。我喺度諗應該冇人中意食麵包咯，而且精神狀態都好咗好多，發現自己可以集中精神嘅時間係長咗嘅。例如之前可能得45分鐘，而家其實係2個鐘咧，完全集中係冇問題嘅。特別係 lunch 之後咧，係冇咗以前嗰種係上瞌眼瞓嘅感覺。嗱，講到健身表現啦，老豆爆發力係的確少咗嘅，因為我做嘅重量咧係唔可以再加上去噶啦。例如團推同硬拉咧個重量我係有下降嘅趨勢嘅，但耐力同恢復力咧真係有提升到嘅。以前做完團推之後咧要2日先至係可以恢復嘅，但係而家咧係第2日都覺得 OK 恢復得快咗，咁我又覺得幾意外嘅呢樣嘢。好多人喺上集留言問我生酮流感究竟係維持咗幾耐呢？點樣可以縮短嗰個適應期呢？對於我嚟講咧，我嘅生酮流感維持嘅日子大概係3至4日左右啦。主要嘅症狀咧都係好頭暈啦、頭痛啦，同埋超口乾嘅。咁但係我相信咧係每個人都唔同，有啲人可能係7到10日啊，有啲人可能真係冇生酮嘅流感啊。但係如果你想呢個適應期過得舒服啲嘅話，我覺得可以唔好將個碳水咧一下子 drop 到咁低。如果你本身嘅碳水係250 gram 一日嘅話，咁你可以咧將250降做慢慢200，過2日又將佢降到去150，然之後再嚟100。仲有充足嘅睡眠同埋適量嘅運動係好重要㗎。不過如果你本身喺生酮之前咧係冇做開好激烈嘅重量訓練嘅話咧，你唔好一下子咧由生酮又去重量訓練，要逐步嚟。第2個熱門問題咧就係喂，生酮出去食嘢咧有冇啲咩 tips 嘅咧？有冇啲咩生酮餐廳可以推介咧？香港雖然係一個碳水嘅天堂，但係真係超多選擇嘅，只要你有錢。不過我都係好平民嘅，如果我真係
逼不得已要出街食嘅話咧，我都喺便利店啊、快餐店搞掂嘅。咁而家啲便利店咧都好方便啊，有果仁啦、即食雞胸啦、即食雞髀啦，咁你要留意下有冇糖分就得㗎啦。咁其實就好容易解決到你呢件事嘅。如果快餐店啦，麥當勞又有雞扒、沙律啦、酒醬就 OK 啦。大家樂咧又有煎雞扒、煎豬扒、酒飯就得㗎啦。你叫酒飯喎，蒸水蛋啦、蒸湯雜菜啦，仲有無骨海南雞飯，記得去飯。同埋留意啲醬汁咧，有啲係有糖嘅，盡量都係避免啲醬汁類嘅嘢。咁 KFC 咧就有狂野香燒雞啦，你只要搣走陣皮咧就 OK 㗎啦。因為陣皮同肉中之間咧有啲醬汁咧，佢應該都係有啲糖喺度嘅。淡仔就有清湯菜底米線啦，真係好多選擇嘅。所以咧，我出街食飯嘅公式就係蛋白質啦、油脂啦，然之後選擇一啲低碳水嘅蔬菜嘅，記得係酒醬汁、酒汁。跟住呢條 formula 咧，其實去到邊度都好容易揾到生酮啱食嘅食物嘅。今日好開心可以邀請到啦我哋英國註冊嘅營養師士師咧過嚟幫我哋啦去睇下我個 AI 餐單究竟係點樣咯喎。咁點解我會同阿士師認識呢？其實士師都係一個健美嘅運動員嚟嘅。我哋咧喺一場越南嘅健美比賽認識到大家。我哋喺健美比賽嚟講咧，我哋就成日都係減脂㗎啦，但係好老實講嘅，生酮我都係第一次試，仲要膽粗粗用 AI 喎。咁啊，我想睇下咧，士師點樣品評呢一個 AI 嘅餐單啊？好啊，大家好 ，Hello！ 而家我就開咗阿 Honey 嗰個餐單啦。咁因為咧都知道佢咧輸入一啲資料咧係一開始係想輸入一個1500卡路里嘅餐單嘅。咁但係咧運作咗可能大概9日咧，就發現期間咧都係有啲瞓覺唔係太好嘅情況啦。咁所以佢就再輸入咗少少嘅prompts 咧落去嗰個 AI 嗰度咧，就製造咗一個比較符合佢嘅運動量啊，佢嗰個減脂嘅進度啊，去調整咗嘅一個餐單。咁我哋睇翻呢個新嘅卡路里餐單咧，其實咧就希望咧係一個1700卡路里嘅生酮餐單啦，冇雞蛋、冇蝦、冇豆腐，咁就非常之貼近 Honey 嘅需求啦。咁我覺得 AI 可以做到呢一啲嘅要求咧，其實都同營養師一樣啦，可能開餐單嘅時候咧都會根據翻大家嘅需要。應該冇咁快嘅，我哋仲有好多嘢需要我哋嘅判斷喺入邊嘅。咁我哋睇翻個餐單咧，其實佢咧俾咗你，佢列出咗嗰啲即係熱量啊、蛋白質、脂肪、碳水化合物啦。根據咧佢呢一個 macronutrient 嗰個分佈啦，咁其實咧佢都係符合咧生酮嘅，即係希望我哋嗰個脂肪咧係大概可能係70%啦。咁啊蛋白質咧其實20幾個%都係正常嘅。我哋最希望就係嗰個碳水化合物咧係大概咧5至7%啦。碳水化合物其實就最重要啦，因為我哋係要限制嗰個碳水化合物咧，去到低過50克一日咧，先可以令到我哋個人體去進行呢個生酮嘅狀態嘅。咁我見到佢呢個餐單咧都俾到係20至到30克一日咧，咁其實都係符合進入生酮嘅狀態嘅呢個餐單。咁我哋睇翻嗰個佢建議你嗰個每日午餐啦，即係幾好啦，俾晒早餐啊、午餐、晚餐，同埋仲有3個小食喎。咁其實都係好難唔會肚餓啦，因為其實你 keep 住咁樣食少少嘢，食少少嘢，咁但係可能喺你夜晚瞓覺嘅期間，可能會有啲肚餓感嘅。係啦，你係咪都有感覺到？係啦，因為始終日頭我好 OK 嘅。但係一到係啊，因為你係咁食嘅，差唔多瞓嘅時候咧，我就死啦，我已經肚餓添，跟住攣嚟攣去我都瞓唔着咯。所以我覺得你調整咗高少少個卡路里係好嘅，咁你起碼會瞓得好啲咯。咁睇翻佢真係同你計出嚟嗰個餐單嗰個卡路里其實係大概1600嘅，咁所以你知道你可能跟住食1600咧，你又唔係太肚餓，又可以減到脂，咁其實都係一個可以接受嘅範圍啦。咁雖然佢話俾你聽，佢係想將一個1700卡路里嘅餐單，但係佢俾咗芝士你啦，係啦。咁所以有時呢啲位咧可以自己再稍微調整下咯。可能你試行咗1-2日我覺得真係仲係夜晚有啲肚餓喎，咁可能需要加翻多少少卡路里咯。咁另外有一個位咧，我都想再 comment 多少少咧，就係嗰個脂肪比例啦。因為其實真係一個好 strict 嘅 keto diet 啦，其實佢希望嗰個脂肪嗰個比例咧係再高多少少嘅，係啦。可能蛋白質啊嗰啲位咧可以拉低少少，係啦。咁但係因為都要即係。係啦，但係因為我知你係健身啦、健美啦，你冇可能咧壓到嗰個蛋白質咁低嘅，咁所以其實我會覺得你呢個生酮餐單係偏向一個改良版嘅
又未至於話好唔低碳嘅，但係佢又未至於係一個好 strict 嘅生酮飲食咯。咁所以我覺得佢呢個餐單係 OK 嘅，起碼你跟到啦，亦都係睇到你有一個減重嘅效果啦，亦都係維持到你個肌肉量。咁所以我覺得咧就唔一定話啊，我要做一個生酮飲食幫我減重，你就一定要跟得咁足咯。其實都可以根據翻你自己運動嘅情況啊、運動嘅即係你嘅體態啊等等啦，同埋可能磅重、in-body 等等嘅數據啦，同埋你如果可能做長啲嘅飲食咧，即係假設你可能係唔係淨係1個月嘅，你可能係半年或者係3個月，你可能都需要去做一啲抽血，去睇一睇啲膽固醇咯。因為咧，我哋最擔心長期食生酮飲食咧，就係驚嗰個壞膽固醇會升高咯。咁所以如果我係即係分析緊你呢個餐單嘅話啦，我見佢其實都好好嘅，佢有嗰啲三文魚啊、牛油果啊、杏仁啊、橄欖油呢啲啦，其實都係一啲好優質嘅脂肪嘅，我簡稱係一個好脂肪啦，係啦。請講。問題，你啱啱講到長期咁樣執行呢一個生酮餐單啦，因為我都有咧上網去睇過嘅，就係話咧有啲女仔啊長期生酮飲食會對個荷爾蒙有影響，仲要甩頭髮啊！你知啦，比賽頭髮好重要㗎嘛。減重講咗先，因為其實咧你短時間減重啦，即係熱量嗰個限制咧，限制得太多咧，其實都會影響到我哋個荷爾蒙啦，同埋有機會影響我哋個脫髮嘅。咁但係可能話長遠嚟講咧，如果我 calorie deficit 咧唔係話限制得太多，我係慢慢減嘅，咁可能都會冇咁容易有呢啲脫髮啊或者荷爾蒙失調嘅風險咯。咁的確咧有啲研究話啊，可能長期進行呢個低碳水嘅飲食啦，可能都會影響到一啲我哋嗰個叫做 E1 啊 E2嘅荷爾蒙啦，都係我哋嗰啲女性嘅荷爾蒙嚟嘅，咁都有機會影響到我哋啲脫髮啊，同埋可能月經啦。咁其實喺健美比賽嘅女士嚟講咧，可能都會比較常見出現呢啲影響月經啊、甩頭髮啊嘅情況嘅。咁所以真係即係要講聲啦，其實健美比賽都係一個比較極限嘅運動嘅，同埋我哋都會好留意我哋嘅營養素攝取啦。即係可能咧有啲營養素係特別需要補充嘅，可能係一啲維他命 D 啊、維他命 B12啊、鐵質啊、一個叫做生物素啦、biotin 啦，呢啲都係關於我哋嗰個頭髮嘅健康嘅。咁所以可能特別針對喺減重期間或者咧想進行生酮啊、低碳飲食嘅女士咧，咁就可能要留意埋呢啲嘅營養素咯。咁幾時先可以入生酮咧？我都係有問過 AI 嘅，但係我自己狀況，我開頭諗住咧，2-3日應該 OK 啦，不嬲都應該入到啦。 9日喎，先至可以好平穩咁啊，去到0.5以上嘅生酮指數啦。我想問其實一般人嚟講係幾耐嘅咧？我聽到你頭先講話，你不嬲都偏向低碳係咪啊？係啊，即係100至到120之間 gram。OK，係啊，咁的確係比起一般人係少好多㗎啦，係啦。咁啊，通常咧有一啲人咧，佢哋進行生酮飲食啦，咁其實大約咧2至4日咧，通常都會進入到生酮㗎啦。咁但係我哋平時講緊話要一個好 strict 嘅生酮飲食啦，咁就會好快去幫到你進入生酮狀態。咁我啱啱評估過個 AI 餐單咧，佢嗰個脂肪比例咧係可以再高多少少，蛋白質再低多少少咧，咁你應該會再早啲入到酮你嗰個生酮嘅狀態嘅。係啦，因為始終我哋身體咧攝取你嗰個碳水夠低嘅，係啦，你個蛋白質咧即係屬於中啦，又未至於話好高嘅。咁始終我哋身體咧去消化或者係代謝呢一啲嘅蛋白質啦，其實都會影響到我哋身體嗰啲胰島素啊或者其他代謝嘅情況，咁可能就會影響到你進入生酮嘅狀態咁樣咯。哦，明白，因為咧我哋做開健身嘅都係要足夠嘅蛋白質嘛，係我絕對同意嘅。咁所以我都係着重話我唔一定要好刻意追求生酮咯，係啦，反而我係控制我嗰個卡路里攝取啦，同埋足夠嘅蛋白質，先係最好維持到我哋一個健身人士追求嘅體態咯。哦，咁思思你啱正就係答到回覆到我心裏邊嘅疑難啊，就係死啦！我個油分咁高嘅話，我個蛋白質點算呢？我啲肌佢會分解我啲肌肉噶嘛，但係仲有一個問題啊，就係我點解我運動嘅時候咧，我個生酮值會咁低咧？係咪佢已經分解緊我嘅肌肉㗎啦？你咪分解緊你嘅脂肪啫。你嗰陣測試你嗰個係運動期間，你通常幾點運動啊？問多少少資料先。我通常咧就係朝頭早嘅6點半係去做運動嘅。咁因為咧，始終我哋運動後咧，我哋個胰島素係會有一啲刺激度嘅，所以升高咗。咁其實都會抑制到你
你嘅酮嗰個狀態啦。咁所以點解我留意到嗰個 trend， 因為你用緊嗰個非常好，就可以好精準咁睇到你幾時係喺一個進入即係呢個生酮嘅狀態啦，幾時係喺個生酮狀態。咁睇翻你嗰啲 data 咧，其實我見你應該係4點咧就最高嘅，就大概1.1呢個 range 咧，都係好 consistent 咧，每一日都係大概4點嘅。咁即係代表你嗰個時間咧，你係消脂最高咯。通常咧係啦，食完嘢啦，隔一陣咧就會入酮啦，咁係去到4點零嘅最高峰。咁因為其實你隔完成晚啦，你係咪空腹去做運動，定係你食完嘢先做運動？我係空腹做運動。哦，OK。係啦，咁所以變相你咧可能係已經成晚同嗰個即係數據已經係即係夜晚係比較低啦，係啦，甚至乎0啦。跟住你再做埋 gym 喎，咁所以其實可能喺你運動嗰啲時候啊、瞓覺嘅時候咧，都會偏向係一個低酮嘅狀態嘅。咁所以咧，你可能會做運動有機會會攰啲啦，係啦，因為始終隔咗成晚啦，係啦，都冇乜好多 energy 啦，即係啲酮都已經分解消耗晒啦，係啦，你身體啲細胞咧，其實喺生酮嘅狀態，你嘅腦啊、你嘅身體嘅肌肉量啊，或者等等嘅細胞啦，可能都係需要一路吸收嗰啲酮。咁始終你成晚你都冇食到嘢啦，係啦，冇產生到酮啦，你身體亦都唔係話好多脂肪可以分解到酮俾佢啦。如果你可能本身係一個超重嘅人士，可能你嗰個酮嗰個狀態會再 consistent 啲都未定嘅。始終你係一個健美小姐啦，係啦，都係一個好 fit 嘅身形，唔係太多脂肪喺身體啊。咁所以咧，即使你食好多脂肪落肚，即係一個生酮嘅飲食啦，咁都變相你冇咁容易長期喺嗰個生酮狀態咯。哦，明白，即係本身都係同我哋嘅生活作息咧係有關係嘅。酮值咁低咧，唔代表我係做唔到生酮或者做唔到減重嘅。最主要係靠你咧控制喺一個 calorie deficit 嘅情況底下咧呢一件事。係啦，同埋重量訓練就係維持翻肌肉咯，所以你本身已經做得好好噶啦。多謝你。咁啊，今次呢個生酮飲食對於我嚟講都幾特別嘅，同埋原來咧係唔需要食咁多嘢都可以飽咯。係因為始終咧脂肪啦，佢本身都係一個好飽肚嘅食物嚟嘅，成日又係咁即係幾個鐘就已經食一次嘢啦。咁所以其實你個飽肚感咧係一路 keep 住都有嘅，同埋因為你本身喺日頭你嗰個生酮嗰個數據咧係比較高少少，即係你喺嗰個生酮嘅狀態啦，身體好多即係酮體啦，本身酮體都可以抑壓到你嘅食慾嘅，係啦，咁所以你日頭就唔會覺得好肚餓。但係點解你夜晚肚餓咧？就係因為你夜晚嗰個酮嗰個水平比較低啦，咁所以咧你就會難瞓啲啦，肚餓啲啦，係啦。嗱，咁我呢個咧就係代我啲讀者去問嘅，因為佢哋都問話，喂，咁如果就算生酮嘅話咧，嗰個運動時間上面安排咧，究竟係有冇話幾時做重訓啊比較好啊？幾時做有氧啊比較好啊？咁我自己 personal 嘅 preference 係朝頭早，我唔理嘅。我覺得咧，如果啦，佢真係入到生酮啦，佢又知道咧，佢嗰一日咧係咩時段係比較高，佢嗰個酮體喺個身體入邊嘅，咁當然係攞嗰個時間去做 gym 啊，做啲好重嘅重訓啊，咁會好啲啦。咁因為你 keep 住做到你個重量訓練，你先可以保持到你嘅肌肉，同埋喺呢個減重嘅期間。咁但係有氧嘅話咧，你可以喺一啲本身係一啲比較低酮體嗰啲時間啦，即係你可能本身嗰啲時間你已經有啲攰啦，但係都仲需要做少少有氧喎，咁你可以喺嗰啲時間度做咯，或者你可以係本身假設啦，你嗰個 meal plan 咧，可能有一啲日子係個碳水高少少，假設咧係去到40幾50以下，有啲日子可能係20幾甚至低啲嘅，咁你可以喺比較高啲碳水嘅日子咧去進行做 gym 嗰啲日子啦，係啦，咁低碳啲嗰啲日子咧就做帶氧咯，咁你就會比較配合到你個運動，又唔會太影響到個 performance 咁樣。哦，咁即係其實大道理同我哋平時嘅碳水循環係差不多喎。好接近嘅，係啦。理解。嗱，咁啊，最後一條問題啦，就係對於呢個 AI 嘅餐單咧，CC營養師你咧覺得打幾多分咧？5分滿分？我覺得都可以俾到佢4嘅，係啦。我覺得你千六嗰個係 OK 嘅，其實。咁當然啦，我就唔會建議太長期進行啦，因為始終飽和脂肪其實都唔低嘅。點解咧？頭先我都有略略提及過啦。如果我哋長期進食呢一個比較高飽和脂肪嘅飲食咧，我哋個壞膽固醇都有機會升高嘅。咁長遠我哋個壞膽固醇高咧，都有機會影響我哋啲心血管疾病啦。如果啦，我真係要調整下嗰個餐單，佢芝士就冇寫明係咩芝士啦。我 assume
佢係一個全脂嘅芝士啦，係啦。乳酪嗰啲佢又應該都會係全脂嘅希臘乳酪啦，係啦。咁呢啲其實都係比較高飽和脂肪咯。咁可能就將佢替換咗咯，可能就食多啲或者可能落多少少橄欖油喺個飲食度，咁你又確保可以攝取到多啲好嘅脂肪，唔會攝取太多壞嘅脂肪咯，係啦，即係嗰啲飽和脂肪。咁可能肉類嗰啲都係揀翻瘦肉咯，咁反而我想攝取脂肪都係靠一啲靚嘅油脂，咁樣就 OK 啦。咁你就可以做到呢個靚嘅，即係叫做比較好啲嘅生酮啦，可能就會變到4.5分啊咁啦。但係原則咧都係要，如果真係長期去做呢一個飲食生酮飲食嘅話，要檢查個血脂啦、血管裏邊嗰個成分。係啦，即係睇下膽固醇，係啦，因為我哋咁如果肝臟就係會自己產生啲膽固醇，但係都會因為你嘅飲食咧，佢有啲影響嘅。咁所以我哋如果即係想長期去進行呢一啲嘅飲食法啦，咁其實都建議咧都要留意翻你本身嗰個血脂係咪差啦。如果本身太差咧，我都唔會建議你做生酮噶啦。如果你話都 OK 嘅，你想減下重，即係減下脂，睇下身體個情況點，你都可以去做，但係就要睇埋可能6個月後你個壞膽固醇有冇變差啦。如果有，咁可能就要再調整個飲食或者唔好進行生酮會比較安全啦。另外都要提多少少啦，如果長期進行呢個生酮飲食啦，都有機會咧令到我哋啲維他命 C 咧，即係一啲微量營養素咧會唔夠嘅。咁所以可能喺蔬菜方面咧就要食多少少一啲低碳水嘅蔬菜啦。咁我見到佢都有俾啲西蘭花啊、菠菜嗰啲嚟嘅，咁其實都可以即係轉換下啦，甚至乎蘆筍啊、椰菜花嗰啲咧都可以加入。係啦，佢哋都屬於一個低啲碳水嘅蔬菜，係啦，咁亦都可以確保自己係攝取足夠嘅維他命 C 啊、纖維質啦，等自己係個免疫力啊，同埋冇咁容易便秘啦，係啦。咁鉀質、鐵質啦，如果有食緊一啲電解質嘅補充劑啦，或者飲一啲電解質嘅飲品咧，呢啲都可以補充翻。咁就檸檬水得唔得咧？檸檬水你講維他命 C 補充係冇問題嘅，係啦，咁所以係 OK 嘅。但係我會覺得蔬菜量嗰啲都可以食得足夠啦，咁啊冇咁容易便秘啦。非常好。咁今日咧好多謝試之你解答咗我哋咁多個問題啊，即係我自己又有啦，我啲讀者又有啦，太好啦！咁今日好多謝你嘅時間，咁我哋咧下次再傾啦。好啦 ，thank you，拜拜。呢一個月嘅生酮旅程簡直係令我大開眼界啊！雖然有挑戰性，但我覺得結果係值得嘅。我覺得最大嘅改變咧，唔係體重，而係我對食物嘅微妙關係。以前我都會成日諗啊，呢樣嘢我唔食得，呢樣嘢我唔食得，嗰樣嘢我唔食得，又話好高脂肪。而家我係諗我嘅身體係需要啲乜嘢嘅能量呢？而且我嘅能量水平更加平穩啦，情緒波動亦都少咗嘅，唔會成日覺得肚餓啦。對碳水、麵包、甜品呢啲嘅 craving 咧係冇咗嘅。你哋對生酮有冇咩疑問，或者想我分享啲咩內容呢？喺下邊留言話我知啊！如果你都想試下生酮飲食，記得做足準備啊！特別係監測血酮濃度同埋餐單嘅規劃。我會喺簡介放低 Perplexity AI 嘅 prompt 同埋我生酮餐單嘅 sample， 大家可以參考下。記得 subscribe 同埋撳個叮當，第一時間收到我嘅更新。我哋下集再見啦！